差唔多3分零鐘就換一下就差唔多啦。屌輸籃板今日已經輸嘅就，勁輸籃板。蝕少少啊籃板，佢哋，但係應該速度贏我哋嘅啫。呢邊呢個框係難射啲。板啊喂！哇！佢成日射呢啲喎，因為佢跳得高啊，所以佢個波係平啲拋上去都得。佢唔使用手腕力嘅，基本上。咦？唔係3分，加分未啊？你先1分咯，你哋而家。頭先嗰球入咗咩？冇啊。哦，咬得好緊啊！影下個分牌先。